首歌啦，當年咧就係歌壇阿姐唱噶啦嚇。咁而家咧，你哋就係今時今日香港歌壇阿姐嚟嘅。你哋唱呢兩首歌有啲咩感覺咧？慧下你講先啦。我咧就記得咧唱狂潮呢首歌，我聽嗰陣時就真係好似好細個係嘛？咁講咧，我係讀緊書咁啊，夜晚喺度一係食緊飯，一係做緊功課，嗰陣喺度聽嘅。係我好中意呢隻歌，因為呢隻歌咧好即係旋律好簡單，但係簡單得嚟好直接，好聽咁，同埋啲歌詞咧絕對可以寫得出嗰種個劇入邊嘅嗰種嘅故事。彭妮你咧？係啊，其實講起奮鬥呢首歌，我好記得即係好多嗰個劇入邊嘅畫面。咁我諗多得呢首歌，因為一諗起啲歌詞，諗起嗰首歌，諗起呢個旋律咧，咁就已經記得嗰套劇。咁所以呢個係絕對係一個好成功嘅一首主題曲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我同慧嫻咧都出道得太遲啊，冇乜機會咧，真係可以唱一啲霑叔同埋輝哥嘅親手嘅作品。我都有機會真係喺呢度問下佢哋啦，肯唔肯寫歌俾阿彭？唔係霑叔就冇寫過。哇！可以搏撈呢樣嘢一定啦！好啊！嗱，其實咧，阿輝哥同埋黃霑咧寫好多歌啦，咁唱過佢哋歌嘅歌星啊，不下數百位，真係數都數唔晒嘅。但有陣時好得意喎，當你忽然之間聽到一首歌，你就會記起呢首歌唱嘅歌星係邊個喎？不如咁啦，而家同大家玩個遊戲，我嚟播一首歌俾你哋聽，睇下你哋估唔估到呢首歌原唱者係邊個啦？嗱，俾心機聽下先嚇，1、2、3，去。